地咯，幾乾淨。啲咩水啊？洗地啊！嗰啲抹玻璃窗嗰啲啊，抹玻璃窗，日日都抹㗎，一個逢星期五啊，係嘛？平時咪攞條毛巾去抹下佢，跟住你抹邊度嘅玻璃窗？門口啊，哦，門口嗰啲啊，即係大門嗰度。冇錯啊。即係佢整下個坑地，即係費事積埋。你入埋佢咯。你都好似自己咁啦，你啊！到幾廿歲好難揾工嘅，係啊，好難揾工做啊！賺翻10萬多蚊㗎，10萬呢個唔係10萬咁蚊一個人，10萬幾蚊個月㗎，你咪執嘢啊啲嘢，即係多餘嘅執嘢，即係你要買嘢，淨係人工就萬幾㗎，去邊度揾啫？係啊，咁咪做下啦，做得就唔做得唔做啊。咁做啱。做得係做啦。嗱，佢做一年佢就10幾廿萬啊嘛。係啊，係嘛？即係佢話工作。你去邊度揾工做啊？揾10幾廿萬。你去邊度揾工做啊？我都幾廿歲冇人退休。我哋即係坐食餐北㗎啦，而家。大家落食飯。12點零鐘就同大家落食飯。做得係做啦，做唔做得佢賺翻10幾廿萬㗎嘛，佢2年佢咪有幾廿萬咯，退休有排啲咯，邊個俾你？自己仔俾你呀，佢自己都唔夠。想練好嘅啫，唔俾啊利是咧。係啊，個個排長龍，企個門口你俾封利是。係啊。而家好凄涼啊，自己顧自己嘅啫，打工嗰啲咪多嘢工打嘅啦。而家租啊，幾多啱，啲係一外勞多，大陸啊，幾多外勞落嚟啊？佢宣佈啊，喺度大把香港大把嘢做，呢度冇嘢做啦，啲人咪你係休息又冇嘢做，你食咩啊？你做掂佢咧，又冇人管你，你自己做掂就得，係咪？呢個家人喺邊度住咧？5點鐘就走。大澳啊！大澳啊！快行嗰啲啊，呢度搭船嘅。係啊！大澳嗰邊啊，唔係佢講嘅嘛，即係我問佢，啲人講咧話喺大澳。我問佢不如問人啦。我好知佢嘅，佢就問人。喺馬豪嗰度搭船啦，係啊，搭船啦，屯門碼頭搭，搭翻去一陣間就到㗎啦。佢行船咧，佢唔係灣啊嘛，點啊條海，唔係一陣間到。擺行邊就擺嘢嗰度，特行喺呢度海邊，北邊有樓咧，擺邊有樓。我費事問人啊，啲人講佢話。有排啊，有啲今年就關境。
歲去邊度揾啊？請你添啊！唔會，一後生揾唔到嘢做啊！好，嗰個師弟個細佬啊，細佬呢就咁啊冇帶，我同個仔嚟㗎，我邊個仔？做佢做咩㗎？